咁我哋會講埋最後嗰兩隻 organic chemical 有機物質啦，咁就係 protein 蛋白質同埋 nucleic acid 核酸嘅。咁可以記翻 protein 先啦，protein 有啲乜嘢 element 去組成啊？protein 蛋白質，咁佢組成嘅 element 元素都係 carbon、hydrogen、oxygen。記住佢多一隻嘅 nitrogen，咁即係個氮啦。係啦，記住有時咧會有 sulfur 嘅，即係鈉，不過係有陣時嘅啫，sometimes 嘅啫。咁我哋會講點解 sometimes 先有啊？咁其實咧，protein 咧，佢就係由啲 amino acid 氨基酸組成嘅。佢比較似碳水啊，碳水化合物咧，你見到佢最簡單就係有一個 monosaccharide 單糖啦，咁其他 carbohydrate 其實都係由 monosaccharide 單糖去合埋而成。咁換言之，carbohydrate 其實係由單糖 monosaccharide 去組成，而 protein 嘅話咧，其實佢係由 amino acid 氨基酸去組成嘅咯。我哋可以記一記氨基酸嘅化學結構啊，佢中間會有個 carbon 碳，下邊會有個 hydrogen 氫，跟住咧隔離咧有個 carboxyl group，即係 COOH。佢中文係唔識讀呢個字，進基疏基定係跟住咧之後另一邊咧會有個 NH2 啦，即係 amino group 啦，即係一個氨基。咁咧，我哋 total 有20種唔同嘅氨基酸嘅，咁佢每一種咧嘅上邊呢一個位都唔同嘅。上面呢個位我哋叫做一個 R group 咯，一個會變化嘅部分啦。咁20種 amino acid 氨基酸就喺呢個位會有分別嘅。我哋可以睇一睇啊，度呢度 total 有20種唔同嘅氨基酸。咁你見到大家都有嘅咧，就係啱啱講嘅嗰啲部分咯，C 啦、H 啦、COOH 啦同埋 NH2。但係咧，佢 highlight 住嘅呢啲位咧，就係佢哋唔同嘅部分嚟嘅。咁 total 20種唔同嘅氨基酸，咁呢個位置都有分別咯。咁你見到咧，大部分都冇 S sulfur 流嘅，咁就係某一啲，譬如呢隻會有咯。係啦，咁咧仲有冇咧？冇啦。咁所以如果嗰隻蛋白係有用硫嗰一啲嘅氨基酸嚟整，咁佢就會有硫咯。咁如果佢冇嘅話，咁就唔會有噶啦。咁同樣都係啦，氨基酸咧，佢係可以經 condensation 縮合呢一個過程咧，去合埋一齊嘅。咁就係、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位置會冇咗 OH，另一個位置會冇咗個 H 啦。咁然之後就將兩個氨基酸，
個 O 咧，佢會 keep 住喺度嘅。跟住另一邊咧就係有個 N 啦，佢剩翻一個 H 嘅啫，另一個 H 會走咗嘅。咁佢哋就咁樣連埋一齊咯。咁我哋就形成咗呢嚿嘢咧，叫做 dipeptide。兩個氨基酸合埋就叫 dipeptide 二肽。咁呢個過程咧都係叫做 condensation 縮合嘅啫。咁你都可以將個 dipeptide 二肽咧分開去，咁都係做 hydrolysis 水解咯。咁同樣，我哋當一個圓圈係一個氨基酸，一個 amino acid 啦。咁我哋可以做好多次縮合，做好多次 condensation，咁就將好多氨基酸連埋一齊。咁咧呢一條咧就叫做 polypeptide，就叫做多肽。咁個多肽咧呢一條鏈啦，我哋有一條鏈啦而家。咁咧佢會以一個獨特嘅方法咧，就自己咁樣翹起。佢做嘅嘢咧就叫做 coil and fold 摺疊啦。去以一個獨特嘅方法摺疊埋一齊，咁就會 form 到一個 3D 嘅 structure 出嚟。咁佢 form 到 3D structure 咧，佢就會 function 到噶啦。咁所以蛋白質咧，佢一定係要由氨基酸去組成一條多肽。咁個多肽再翹起佢，形成一個3D 嘅結構，咁就佢可以發揮到自己嘅功能嘅。咁身體基本上所有嘢都係蛋白質嚟嘅。咁就係譬如我哋嘅頭髮啊、皮膚啊、肌肉啊，都係蛋白。仲有一啲可能抗體啊，同埋有一啲荷爾蒙咧，都係蛋白嚟嘅。咁所以整蛋白咧，對我哋嘅 growth 係好緊要，因為我哋身體所有成分都係差唔多係蛋白嚟嘅。咁有時我哋受損嘅話咧，都需要蛋白去 repair 修復翻。所以蛋白最重要嘅功能咧，就係生長同埋修補。咁但係蛋白咧，佢都可以作為一個 energy reserve 能量儲備嘅。咁但係一啲好極端、好營養不良嘅情況，我哋先至會用蛋白作為能量嘅啫。譬如就係我哋真係完全身體冇碳水化合物同埋脂肪，咁正常情況係唔會發生㗎，除非係好營養不良咯。咁就我哋身體會拆開我哋啲蛋白質去作為能量。咁每一 gram 嘅蛋白咧，就可以提供到大概18個 kg 嘅能量，同碳水化合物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呢個情況絕對就唔好咯，因為蛋白係攞嚟生長同修補，佢唔應該係作為一個能量噶。咁咧，另外再講一講咧，就係氨基酸啦。amino acid 呢樣嘢有20種，當中咧9種係叫做 essential 嘅 amino acid，必須嘅氨基酸。另外11種咧係 non-essential 嘅 amino acid，即係非必須嘅氨基酸。咁咧必須氨基酸咧，即係講緊你需要靠食嘢食翻嚟嘅。非必須咧就係你嘅身體本身就可以自己整，你唔需要食翻嚟都可以嘅。就係咁多啦，關於蛋白質。咁去到另一種嘅 organic chemical 咧，就係 nucleic acid 核酸啦。咁咧，核酸記唔記得係有啲咩元素去組成嘅咧？咁就有 carbon 啦，都係 hydrogen 啦、oxygen 啦、nitrogen 氮啦，仲有 phosphorus P，
即係磷去組成嘅。咁核酸大家可能聽得冇咁多，可能 Covid 做嗰啲核酸測試會聽過。咁佢嘅例子其實就有 DNA 啦，仲有 RNA 啦，仲有 ATP。ATP 係我哋嘅能量，咁你之後再繼續學咧，你會學到佢嘅。咁同 protein 同埋 carbohydrate 一樣，carbohydrate 係由 monosaccharide 單糖組成，protein 係由 amino acid 氨基酸組成，而 nucleic acid 咧，佢係由 nucleotide 核苷酸去組成嘅。核苷酸個樣咧係咁嘅，我哋畫個圓形啦，圓形咧代表 phosphate，即係 PO4三負，跟住咧會楞住個五角形嘅，哎呀，個五角形啦，仲有個長方形啦，五角形咧係一個 sugar 嚟嘅啫，即係一個 monosaccharide 嚟嘅。咁長方形咧係一個 nitrogenous base 嚟嘅。phosphate 即係磷酸葉，跟住再加個糖啦，單糖啦，再加個含氮鹼基。OK，呢三樣嘢係連埋一齊嘅，呢三樣嘢夾埋就係 nucleotide 核苷酸。咁咧，phosphate 磷酸鹽就一定係咁嘅樣噶啦。單糖咧可以有兩個樣嘅佢，咁個糖可能係 deoxyribose 脫氧核糖，都可能係 ribose 核糖嚟嘅。咁nitrogenous base 含氮鹼基就有更加多可能嘅，佢可能係 adenine 啦 A 啦，咁就係一個腺嘌呤，咁可以係 thymine 啦 T 啦，咁就係一個嘅空腺嘧啶，咁有可能係 cytosine 啦，咁就係一個嘅胞嘧啶，仲有 valine 啦，就係一個嘅鳥嘌呤，都有可能係 uracil 啦，尿嘧啶。OK。咁咧，對於 DNA 啦、ATP 啦同埋 RNA 嚟講啦，OK，DNA、RNA 同埋 ATP 嚟講，佢哋組成佢哋嘅 nucleotide 核苷酸都會有啲唔同嘅。咁大家咧個 phosphate 呢個位都係 phosphate 嚟嘅啫，冇乜大分別。唯獨 ATP 咧。佢係會有三個嘅，佢有三個嘅 phosphate，其他都係得一個嘅啫。咁然之後個 sugar 個糖咧，DNA 嗰隻咧會係 deoxyribose 嚟嘅，係脫氧核糖嚟嘅。另外嗰兩隻咧都係 ribose 核糖嚟嘅啫。咁然之後咧個
nitrogenous base 含氮鹼基咧，DNA 咧佢可以係由 A 啦，即係阿典奶啦呢一個，或者 T 啦 thymine 啦，或者 C 啦 cytosine 啦，或者 G 啦 guanine 組成嘅。RNA 嘅話咧，佢會係 A 啦呢個。U 啦，佢冇 T 㗎，佢唔會有 T 嘅，佢有嘅係 uracil，仲有 C 同 G 佢都會有嘅。咁 ATP 咧就係得 A 嘅啫。咁所以對於三隻唔同嘅 nucleic acid 嚟講，組成佢哋嘅 nucleotide 會有少少分別嘅。咁 DNA 點樣組成呢？ DNA 咧就用 DNA 嘅 nucleotide，DNA 嘅核苷酸。咁就將佢哋合埋佢先。咁呢度有一個啦，咁我哋再俾多幾個佢啦。我哋唔畫咁多個啦。咁我哋呢度有啲 nucleotide，咁我哋連埋佢咯。咁都係做啲 condensation 縮合過程，將啲 nucleotide 連埋佢，咁應該有好多個，咁你就會有一條叫做 polynucleotide strand，一個多核苷酸鏈。咁 DNA 咧，佢必須要有兩條嘅，淨係得一條唔夠。咁我哋需要有多一條啦。咁另外嗰條咧，佢會係以180度倒轉嘅形式去同另外嗰一條連埋一齊咯。咁會有啲鏈啦，幫佢哋兩條連埋一齊。咁連嘅方法有啲特別嘅，就係如果呢一條咧，如果呢邊個含氮鹼基 nitrogenous base 咧係 A 嘅話，隔離嗰個一定要係 T 嘅。換言之，如果呢邊係 T 咧，隔離嗰個一定要係 A 嘅。咁如果係 C 嘅話咧，隔離一定要係 G 嘅。如果係 G 咧，呢邊一定要係 C 嘅。咁所以就我哋 DNA 第一，佢需要兩條 polynucleotide strand，兩條多核苷酸鏈。另外咧，佢嘅配對方法咧，一定係要跟呢一個叫做 complementary base pairing 互補鹼基配對嘅呢一個規矩嘅，即係話一定要 A 跟 T、C 跟 G 咁樣去連埋一齊嘅。Okay，呢個就係 DNA 嘅樣。咁 DNA 咧有兩條鏈啦，我哋見到。咁呢兩條鏈咧，佢會係用一個螺旋形啦，去翹埋一齊嘅。咁如果咧係 RNA 嘅話咧，就方便好多啦。RNA 咧就佢只需要一個嘅一條 strand 咯，一條多核苷酸鏈嘅啫。咁所以我哋用一條鏈將佢合埋就可以。應該話用啲鏈，用啲鍵啊，將啲 nucleotide 多核苷酸連埋一齊，組成一條多核苷酸鏈。咁你就已經形成咗個 RNA。咁 RNA 咧，佢會有 A 啦、U 啦、C 啦同埋 G 咯，咁就唔會有 T 喺入邊嘅。係啦，條鏈可以好長噶。咁到最後，ATP 啦，ATP 咧佢就唔需要連埋一齊嘅，佢就純粹得三個 phosphate，三個磷酸鹽，再加一個 ribose 核糖啦，再加一個 A 嘅
nitrogenous base 含氮鹼基，咁呢個就係 ATP 嚟㗎啦。記住咧，ATP 嘅功能咧，就係佢係一個能量嚟嘅，一個 energy 嚟嘅。每次咧，我將 ATP 嘅 phosphate 咁樣拆開咧，佢就可以釋放到能量出嚟啦。咁 RNA 嘅功能咧，就係佢會幫我哋整蛋白嘅。咁詳細嘅過程會之後再講，但係佢嘅功能就係製造蛋白質 （protein synthesis）。DNA 咧係我哋嘅 genetic material，我哋嘅遺傳物質嚟嘅，即係話佢會決定咗你嘅特徵啦，決定咗你嘅功能咁樣咯。OK，我哋都係由頭睇一次啊。咁呢一隻咧，第三隻 organic 嘅 chemical 有機物質就係 protein 蛋白。咁主要係由 CHON 去組成，有時會有 S。咁佢係由 amino acid 氨基酸組成。我哋 total 有20隻氨基酸，9隻咧係必須嘅，11隻咧係非必須嘅。咁20隻氨基酸咧，唔同嘅蛋白會用唔同種類同埋數量嘅氨基酸嚟整成呢一個多肽 polypeptide。然之後咧，個 polypeptide 多肽佢會 coil and fold，會以佢自己嘅方式翹起佢，形成一個 3D 嘅結構啦。咁佢就可以發揮到功能㗎啦。咁最後一隻嘅 organic 嘅 chemical 啦，就係 nucleic acid 核酸，咁就由 CHON 同 P 去組成嘅。咁佢係由 nucleotide 核苷酸去組成咯。咁 DNA 嘅話咧，就係佢會需要兩條 polynucleotide strand。然之後用 complementary base pairing 互補鹼基配對嘅方法連埋一齊，咁就組成咗 DNA。DNA 係我哋嘅 genetic material 遺傳物質嚟嘅。RNA 咧就用啲核苷酸形成一條嘅多核苷酸繞 polynucleotide strand 就可以㗎喇。咁佢係作為 protein，去幫你去整 protein 蛋白嘅。咁到最後 ATP 咧就係一個能量 energy 嚟嘅啫，就係咁多。哎呀，protein 我哋漏咗講，protein 咧我哋都可以去 test 下嘅。咁我哋同 glucose 葡萄糖一樣，我哋可以用啲 test paper 試紙去 test 咯。protein test paper 蛋白試紙啦，咁都係你可以喺啲藥房買到。咁唔同牌子咧，佢個顏色都會有啲唔同嘅。咁譬如我哋可以睇下咧，呢度，咁呢個啦。你都會見到就係我哋可以準備你想 test 嘅嗰樣嘢啦，然之後揾張試紙浸落去。如果係冇嘅話，NEG 就係 negative 冇啦，冇嘅話會係黃色咯。如果佢越多，佢就會越轉得綠嘅。咁如果你總之見到個試紙轉咗做綠色啦，咁即係你有 protein 喺入邊。咁 protein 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 test 啦。